大家好啊，又係我 Jason 啦，咁小弟就嚟咗南京啦。咁其實大家都睇到啦，我哋電動車龍頭咧 Tesla 咧，其實早喺前幾日咧有個新聞就報道咧 Tesla 咧上年咧佢哋嘅盈利咧係有成38億美元，咁但係當中嘅36億咧都係嚟自佢哋最新嘅儲能嘅一啲產品同埋服務。因為 Tesla 其實佢哋喺外國美國咧係有做一啲儲能嘅方案嘅，譬如話佢哋有佢哋嘅儲能嘅電池啦，咁就可以掛喺佢哋嘅客人嘅 house 嘅屋苑。你知啦，外國全部都平房嚟噶嘛，咁佢哋會幫佢哋做埋嗰個太陽能駁落去個電池度，咁佢日頭用太陽能嘅電，夜晚咧用電池嘅電。咁其實儲能呢樣嘢係一個能解決能源嘅一個好好嘅問題，就係將你日頭收集到嘅電力儲存，令到佢夜晚可以用。咁其實呢個方案咧，就係可以更加令到你太陽能嘅電嘅能源咧用得着。咁其實太陽能係咩？係直流電嚟嘅，直流電即係同我哋電動車電池入邊直流電一樣啦。咁其實未來電動車佢嘅功能咧，除咗係一架車之外咧，其實佢真係個移動嘅電池嚟嘅。嚟緊如果真係有如果嚟緊真係無人駕駛呢樣嘢係盛行嘅話咧，其實我哋唔使揸車噶嘛，係咪？其實 Elon Musk 已經做緊。咁既然都唔使揸車嘅時候咧，咁我哋買咗個電動車有咩意義啊？架電動車就係你嘅移動嘅能源咯。咁一架電動車講緊閒閒地而家都有80至100度電。其實一個普通家庭咧，我當你7、8尺一個村屋，甚至乎一家4口、一家5口都好啦。其實一個月一日咧用20度電到嘅啫。咁如果你架車有80至100度電咧，其實差唔多夠你用一個禮拜嘅。其實講咁多儲能做乜嘢咧？咁其實嚟緊我哋公司就係都要仿效下 Elon Musk 啦。咁我哋都睇到其實再做充電樁，只係做充電樁呢個業務咧，係真係公司都好難有一個好大嘅突破性增長啊！因為而家你見到市場好多人有，咁好多客問我：喂，其實你嘅充電器同人哋嘅充電器有咩唔同啊？嗱，嚟緊咧，我哋個充電器咧係會有升級嘅。咁但係所謂嘅升級咧，其實都係功能上係冇分別嘅，即係都係充電嘅啫嘛，係咪？咁今次上嚟考察完之後咧，咁其實我哋都覺得咧係都想會有機會咧係會引入。我哋亦都會朝住幾個方向嘅。第一咧，我哋會考量下真係喺香港一啲村屋或者一啲平房實行一個叫做真係由太陽能發電嘅儲能系統，自給自足俾屋企用嘅。咁呢一個嗱，當然技術上我哋睇到咧已經係可以做到噶啦，亦都價錢咧比我10年前睇平好多，因為10年前其實我哋都有研究呢樣嘢，但係究竟香港嘅法規究竟可唔可以容許我哋做呢樣嘢咧？嗱，第一，我哋會 bypass 咗中電啦，我哋係可能假設真係自給自足到，我就唔使用佢啲電噶啦嘛。OK，咁第二咧就係機電署批唔批准啦。嗱，因為機電署其實我哋就算而家你嗰個叫做上網電價都好啦，咁其實我哋都要喺機電署攞翻個牌照嘅。咁但係機電署俾個牌照你咧，佢好多時都係因為你同中電已經並咗網，或者港燈並咗網。但係如果我唔係並網，我自己用個太陽能系統去做一個儲能嘅方案，究竟機電署會出牌照咧？呢一個咧係有疑問嘅。第三咧就係如果我哋真係做一個儲能嘅方案，有個電池喺間屋嘅範圍啦，好坦白說，有電池佢就會有火災嘅危險，係咪？一定會有，我唔會同你講零風險嘅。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咁家居保險嗰方面又會唔會又有另外一啲嘅擴張咧？咁其實呢啲我哋都會研究嘅喺香港。咁希望儲能呢個方案我哋盡快可以帶到香港啦。咁除咗係
俾電屋企用之外咧，我哋其實都有一啲流動儲能充電方案。咁我相信希望咧，我哋可以最快咧年中咧係可以投入服務啊！我哋嚟緊會有可能會有一架電動嘅 van 仔啦，裡面係會擺到一啲電池，而可以做到直流快充。咁我哋希望嗰個速度咧大約去到60 kW， 係啦，60 kW 嘅速度咧，咁去幫一啲車主咧去做一啲流動嘅充電嘅服務嘅。咁無論你係唔夠電我嚟救急，又或者係真係你嗰度好山卡啦，冇得充電，你想我嚟幫你充電，whatever。嗱，坦白說，你淨係部私家車咧，其實係你問我充電位係夠嘅，但係資源係配合得唔夠嘅，即係啊，有啲地方好多充電器啊，成個場都有啊，咁但係唔係成個場都有電動車嘛，佢會執埋喺一啲同一個場就幾百支，但係咧佢嗰個分佈嗰個地方咧唔夠分散，同埋商用車用嘅充電站咧，香港係近乎零啊。咁當然儲能又係咪真係完全可以填補所有窿窿咧？嗱，我覺得又未係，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市場好需要嘅一個方案咯。覺得儲能呢個方案係喺無論喺電動車充電嘅角色咧，甚至乎係喺節約能源嘅角色裏面咧，係會有一定同埋幾重要嘅份額，而去填補一啲本身本身嘅電力系統支持唔到嘅嘢。因為大家要記住，我哋現有嘅電力系統咧，本身係冇設計俾有電動車充電，甚或乎係冇太陽能啦，係冇其他同直流電有關嘅一啲方案。咁最後啦，我都想講完我哋嚟緊嘅方案之後咧，最後啦，會講下嚟緊我哋咧嘅充電器咧會有咩係3.5嘅版本啊，係啦，咁價錢應該都係一樣，係啦。咁咩優化咧？第一咧，我哋會增加咗一個 4G 嘅功能。咁嗱，唔係一個新鮮事嚟，有啲充電已經有噶啦，不過唔多品牌有 4G 嘅。咁點樣用 4G 咧？嗱，因為其實而家大家知道啦，中電有一個夜晚11點到下晝4點會平啲電費呢一個嗰個方案之後咧，咁其實好多客人都想有預約嘅個時間啦。咁預約咧，其實而家大部分有藍牙啦，係咪？或者用 WiFi 咧？咁但係大家知道啦，無論你係住別墅，你架車擺喺車房，或者你住 apartment，你擺喺停車場，基本上都冇乜機會係有 WiFi 嘅。你自己 search 翻自己屋企嘅 WiFi 都未必 work 嘅，work 都未必大嘅。咁你亦都唔會為咗個充電器而拉條線落去噶嘛。咁所以咧 4G 咧係可能係其中一個方案，令到更加方便。咁當然要插卡啦，咁但係其實佢用嘅 data 唔多嘅啫。我哋一張卡咧，可能係大約可能都用到1年至2年嘅。咁第二咧就係我哋條充電線咧係會優化嘅。咁我哋係會可能而家你原裝係5米長啦，我哋可能原裝咧會去到8.5米長，係啦。咁就希望令到充電器咧就唔會即係大家可以普遍貨到唔同嘅需求。係啦，因為我哋知道有啲客之前我哋係會另外加錢要10米嘅，咁但係10米有時可能又會太長，啲人又話你5米又太短，咁我哋其實都諗咗好耐，我哋所以不如今年試下係優化一下，我哋就用8.5米嘅線，咁令到8.5米我諗相信都係原廠嚟講咧，比出邊普遍都會長咗少少。最後咧就亦都會咧，我哋會重啟咧一個叫做2800蚊5年保養嘅方案，即係話乜嘢啊？即係話如果你同我哋買機，同時你加2800蚊，我哋會由2年 upgrade 到5年嘅方案。咁呢一個咧，我相信市場上得我哋係做到嘅啫。保你5年咧，真係唔係咁多公司做到。我都希望呢樣嘢咧提升大家嘅信心，證明我哋嘅充電器穩定啦，同埋我哋都願意提供一個咁嘅服務咯，好嘛？咁今日會講多咗啦，關於儲能或者嚟緊你公司嘅方向咁只要3.5嗰部機一出咧，我哋就會即刻 OK 同大家分享噶啦。咁呢度拜個早年先啊，恭祝大家咧就身體健康、心想事成新年快樂！多謝，再見！中意呢條片嘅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多謝。